好啦，而家我哋睇睇邊際成本法咧點樣做嗰個損益表啦。當我哋處理咧就係嗰個變動成本法嘅題目嘅時候咧，我哋要將所有成本咧分做變動同埋固定成本嘅。咁如果啲半變動成本咧，我哋就必須要將佢拆翻出嚟，有幾多係固定成本，有幾多咧係變動成本嘅。咁我哋而家睇睇咧就係個損益表入邊嘅格式啦。首先咧就係銷貨啦，跟住咧呢度咧就會擺變動成本啦。然後咧呢度咧會擺固定成本嘅。咁如果我哋將銷貨咧減咗呢一紮變動成本咧，我哋就會計到個總貢獻模益嘅。咁跟住咧，我哋係會將變動成本咧分拆為生產嘅變動成本同埋非生產嘅變動成本。咁呢個咧就係生產嘅變動成本啦。呢一度即係變動銷貨成本。好，咁如果我將個銷貨減去生產嘅變動成本咧，我哋計到出嚟咧，嗰個就叫做產品嘅貢獻模益嚇。因為呢度咧就係淨係考慮生產成本嚟嘅啫，咁所以呢個就產品貢獻模益啦。然後咧，我哋減埋呢一個咧非生產或者非製造嘅變動成本咧，咁我哋咧就會計到個貢獻模益，即係呢個減完呢個就等於產品貢獻模益，再減呢一個咧就係變動嘅非生產費用或者成本咧，咁我哋就會計到個總貢獻模益。OK， 簡單嚟講就係將個變動成本分拆咗做兩個，一個係生產，一個係非生產嘅變動成本。咁而嗰個下面費用呢個費用咧，就係全部都係固定費用嚟㗎啦，喺呢個位，而係個實際嘅數字嚟嘅。將今年使咗幾多嘅固定費用，將佢擺晒落呢一度就 OK 㗎啦。好，咁我哋而家睇睇咧呢個生產嘅變動成本點樣砌出嚟啦。咁大家留意一下咧，損益表咧係愛嚟計個毛利㗎嘛。咁只有完成嘅產品先可以攞出嚟賣嘅。咁所以呢一紮咧全部都係製成品嚟嘅。咁你留意下呢一個咧係變動成本嚟嘅。OK，咁所以呢個咧係變動嘅，即係期初製成品個存貨咧，呢就係全部都係變動生產費用嘅呢一度，或者生產成本，只係計個變動嘅生產成本落去嘅。好，跟住咧就要計翻咧就係嗰個製成品嘅變動生產成本啦。呢一度，咁變動生產成本就係呢一紮嘢啦，大家知道啦。呢一紮嘢擺晒落去。好，咁我哋咧呢紮咧就係嗰個今年做咗嘅件數啦。咁我當我今年咧做咗19000件啦。咁開頭呢度有500件啦，呢一度 OK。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係做咗19000件嘅總嘅變動嘅生產成本啦。呢一度好啦，咁呢度咧今年期初嗰個存貨嗰個變動生產成本啦，加去今年製成品嗰個變動生產成本咧，呢個咧計完出嚟呢個數字咧就係我哋個總成本啦。呢一度 OK， 兩批貨物，一批咧係500件，呢一個當係期初存貨有500件啦。呢一度打漏咗個件字 ，sorry， 當開頭有500件啦。呢一度 OK， 好啦，跟住咧今年生產咗19000件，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會計到咧，即係呢個係我哋總生產成本啦。OK， 好，咁然後我哋要減翻個期末存貨出嚟啦。咁期末存貨咧就係等於咧嗰個每一件嘅生產成本啦，乘翻期末存貨嗰個數量啦。咁期末存貨嘅數量點樣計出嚟咧？就係期初存貨如果有500件嘅時候咧，咁而我哋今年係生產咗19000件，跟住我哋賣出咗咧18500件。咁呢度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哋年尾嘅時候咧應該就剩翻1000件，就係咁樣計出嚟嘅。呢個期末存貨嗰個數量 OK， 期初存貨嘅件數加去今年生產嘅件數，減去我哋今年賣出嘅件數 OK， 咁所以呢個就係500件加19000件就係19500件啦，再減翻18500件咧，就剩翻個數量咧就係1000件啦。呢一度期末存貨，咁跟住咧我哋就需要計算咧，呢度有啦因為我期末存貨金額要計出嚟啊嘛，咁就呢度有呢個數字有啦。然後咧我哋咧就要揾翻究竟每一件嘅生產成本係幾多啦。咁每一件嘅生產成本咧，我哋就咁樣計出嚟嘅，就係將 AA 呢個數字兩批貨物嘅成本嘅總數咧，除翻咧
就係期初存貨嗰個數量啦。OK，加呢個今年嘅生產嘅件數嘅數量啦。咁即係除翻幾多件啦？呢度咧有500件啦，呢度係19,000件啦，所以我就除翻咧19,500件啦呢一度，除翻19,500件呢一度。OK，咁嗱，因為呢度係500件啊嘛，係咪？呢度19,500件啊嘛，所以呢度19,000件啦。呢個今年係做咗19,000件，呢度係500件。咁所以呢個總成本咧，加權平均法係咁啊嘛。呢個總成本係呢個 AA 啦，兩個數字加埋，除翻咧呢兩批貨物嘅總件數，我就計到加權平均每一件嘅產品生產成本就咁樣計出嚟啦。將呢個 AA 呢個數字除翻呢兩批貨物嘅總數量，就係19,500件啦。呢兩個總數量。OK，好，就係咁計出嚟啦。AA 呢個數字除翻呢個，記咗佢啦，唔該。好啦，然後再揀翻呢嗰啲非生產嘅變動成本，例如呢一紮嘢啦，咁啊呢個啦，咁樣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將所有實際嗰啲固定費用咧擺晒落呢一度啦。咁最後尾我計到個值嚟嘅。OK，好啦，咁啊，即係如果你要記咧，就係個邏輯就係咁啦。銷貨減去變動嘅銷貨成本，即係呢個生產成本嚟嘅，就會計到個產品貢獻無益。然後再減翻呢個非製造或者非生產啦嘅變動成本。OK，呢度漏咗條線啊。咁我哋會計到個總貢獻無益，然後加埋啲變動成本啦。呢度我加翻條線落嚟先。好啦，咁咧就會變成咁樣樣啦。OK。